為咗方便想買車又唔得閒過嚟鋪頭嘅客人呢，而家有全港送貨服務啦。九龍新界一律100，過海港島呢就150，澳門都有嘅200蚊。店長呢會調校好晒所有嘢啦，確定係 OK 啦，先至會送出去嘅。喺過去嗰年，如果有人問我有咩仿製嘅爆款車好用又唔貴呢，我通常都會話 Brom C7 啦。我自己都仲喺度用緊啦，做工係精美嘅，外觀係靚啦，摺疊係容易啦，關節都係順暢，騎行嘅時候呢，車身都係堅固穩定，就4000零蚊左右啦，11公斤左右。好啦，但係時間嚟到2025年嘅年底啦，有冇啲4000蚊樓下而重量唔超過10公斤嘅呢？咁而家有啦。揸翻 Neo 第3代349，而且個配置咧，我哋都覺得有啲驚訝嘅。全新設計嘅攞專利嘅中軸位啦，中空 BB、油壓碟剎、前後統軸。話呢個賣大包咧，其實我哋都好懷疑嘅。佢仲有啲細微嘅值得讚嘅位嘅，例如呢度有個雙螺絲鎖定嘅頭柱啦。咁店長咧 Alex 咧就今集咧佢自己親身去測試呢部車啦。咁以車友嘅角度咧，實話實說，咁希望呢部車冇空心鐵通嘅感覺啦。我就唔試啦，我信佢。好，咁試車之前咧都需要講句中肯嘅說話啦。咁之前都講過噶啦，如果你經濟好、條件好嘅話咧，負擔得起咧，請去買老牌 Brompton 啦。我曾經咧都係 Brompton C Line 嘅多年用家啦，用咗4年啦，但係咧就唔好神化呢個牌子啦。其實咧都有好多問題要兼顧嘅。其實每一部單車咧都需要維修保養啦，最重要係個車架關節唔好爛。好啦，開場白咧講完啦，咁麻煩店長試一試部車啦。如何啊？而家應該都試得好清楚。係 ，OK。好啦，店長 Alex 咧落街咧都認真咁試咗2個圈㗎啦。咁應該佢試車無數，應該都有嘢講下而家。好啦，店長 Alex 咧，你覺得試完部車有咩感想咧？你覺得？嗱，首先咧，我呢部車咧，我覺得咧一踩上去就出奇地俾我感覺好穩定。如果呢部車我唔知道係3000幾蚊嘅話咧，我以為佢可能係8、9千蚊嘅車。咁神奇。係。咁啊，真係內卷喎！可能你難聽啲講句，你話內卷啦；好聽啲你就話造福人群啦，係咪？間廠而家3000幾蚊做呢咁嘅價錢出嚟。咁頭先咧嘗試過咧，即係好多人都懷疑單車輕咗嘅話，佢會飄啊嘛。咁呢架單車佢本身佢條把咧就特別用得短咗㗎啦，已經。咁佢喺短咗咁嘅條件底下咧，我都覺得佢穩嘅。咁證明咗本身佢嘅車係做得穩啦。咁個原因到底喺邊度咧？我覺得佢可能係喺嗰個5筒位嗰度咧，佢做得個重心比較偏近地下。咁佢冇比較偏高啦，佢比較叫做黐地啊。咁我覺得架車就一啲都唔飄嘅。黐地，腳踏都安全嘅，見到個位置都轉彎，仲有若干嘅空間啦。呢度都安全，係啦，足夠你轉彎。仲有嘅就係咧，原來佢呢架車佢嗰個曲柄咧就用咗165mm 嘅曲柄啦。咁對於車仔嚟講咧，咁我本身踩開第2部 Rum 嘅 Pro 咧，我自己都換咗165mm 嘅曲柄嘅。咁呢一架車佢原裝都已經係165咧，我就覺得好 fit 我咯。係，明白。喂，油剎嗰方面咧，而家一開箱3000幾個油剎喎，即係比較少見喎。油剎嗰度手感如何？個油剎啦，個油剎我就都好滿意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我都覺得佢太硬啊，所以如果佢再減翻弱啲咧，我就覺得更加可麗。不過冇辦法，油剎就係咁硬，冇辦法。不過你要搞清楚邊面前邊面後好緊要。加速性嗰度咧，如果一嘢懟落去，你覺得直唔直接咧？發力嗰個感覺好直接。佢因為佢個車架咧，我覺得佢個硬度同埋剛性咧都做足嘅。同埋我咁耐以嚟咧未接觸過咧，接車佢行緊142mm 嗰個尾開檔啊。咁佢係統軸啦，咁佢統軸140mm 開檔咧，我相信佢呢個都好大關係嘅，會令到架車更加穩定嘅。明白。我想影一影個避震塊嗰度啊，你試下你由上邊呢度壓落嚟啊！我想睇下避震塊咧，佢個避震塊咧，唔好壓住，壓住。個避震塊呢度似個啫喱嘅物體幾得意啊！你壓落嚟睇下，係喎佢 OK 見到個避震塊 OK 啊嘛，有發揮到作用啊嘛。
有輕微嘅吸震，輕微嘅吸震作用。仲有咩問咧？頭先你都講個剛性穩定係喺度㗎啦，即係踩起嚟冇啊！我就而家未試踩住啦，係有冇空心鐵嘅感覺啊？空心鐵通嘅感覺。我之前踩嗰部大行 D6 啊，專 D6 就好空心鐵嘅。係啊，可能啲關節設計又差，你即係踩落去，你覺得係成部車都係連貫一體，咁就係一體。絕對係好一體化嘅，好一體，好剛性，好穩定。咁啊，真係〜喜出望外喎，即係三字頭3000零嘅車。好，我哋翻鋪頭再睇下咩講先。OK。可能有人會好奇咧，諗緊 Java 嘅3摺疊爆款嘅單車點解可以以咁優惠嘅價錢推出咧？因為咧今次係工廠推出嘅首款3摺疊爆款嘅單車咧，係16寸349啦。咁佢哋咧選擇以較低嘅利潤作為策略啦。咁重點咧係希望俾市場咧認識到咧佢哋係有實力嘅。可以研發出啲有驚喜嘅產品，咁你可以話係一個大陸嘅出名嘅內卷嘅文化，亦都可以話係造福人群啦。隨你講啦，我都唔知幫邊邊啦。咁其實都正常嘅，有啲產品係的確係會越嚟越平嘅，例如即係20幾年前推出嘅呢啲平面液晶體顯示器啊、電視咁樣啦。嗰陣時係好貴咁樣一出嗰陣時，但係你而家睇下行去電腦商場行個圈係咪啊？有平有貴任君選擇。今次呢部 Java Neo 349咧，建議零售價係港幣3680蚊，咁仲可以升級埋電子變速嘅，咁升級埋成車係6000零蚊到啦。咁多得呢個專利嘅 BB 摺疊技術咧，接車嘅時候咧係唔會影響到條鏈嘅。咁如果升級電子變速咧，就唔需要額外買呢個擋鏈器啦。咁意味住咧係幫你慳錢嘅，咁嗰度咧已經幾百蚊㗎啦。咁車架咧採用前74後142毫米嘅開檔闊度啊，咁走線空間都係充足嘅。阿店長咧估計可能支援到11到12速，不過有啲保留喺度，問翻佢。Shimano 咧大部分嘅變速系統咧，大部分嘅變速器咧都係可靠嘅，自由度大啦。咁某競爭對手嘅品牌咧就堅持用自家嘅變速系統啦，咁就局限咗變速升級嘅潛力啦。咁亦都可能帶嚟呢啲變速嘅問題啊！咁其實已經有唔少用家咧反映啊，睇咗啲 YouTube 片㗎啦，就話經常會甩鏈啊，或者係啲波唔準啊，變速唔順暢咁樣啦。咁我知啊，呢段檔期咧有另外一個牌子咧，佢有新車推出嘅，咁價錢咧就要接近1萬蚊啦，但係佢再輕1公斤嘅。不過咧，佢喺最高負重嗰度咧就冇保證嘅，有時咧佢又寫100，有陣時咧佢又寫90，而家咧佢就話翻80啦，比較保守啲。咁你會選擇一間有自家工廠營運咗20幾年嘅品牌啊，定係一個冇工廠只靠 OEM 代工生產，而且保用條款唔清晰嘅品牌呢？嚟睇睇接咗之後嘅尺寸啦。呢度咧係一部英國嘅 Brompton C Line 啦。咁你自己睇啦，我真係唔中意睇數據，我中意睇實物嘅。咁咧都係比英部大少少嘅啫。車架嘅最高負重係90公斤啦，即係大概200磅到啦。適合身高係1.6米到1.8米左右啦。咁香港行貨嘅車架咧係有代理保用5年嘅。咁要注意咧，呢部車係冇行李架同埋豬臂嘅。咁但係對我嚟講咧就冇影響，我通常都係孭背囊。嗱 Java 咧而家個頭炮入門車咧都俾你咁嘅誠意啦。即係我哋都好奇咧，佢將來推出嘅中階啊或者高端版啊，究竟會俾到啲咩我哋咧？我幫襯阿店長 Alex 咧都幫襯咗5年半啦，咁我幫佢拍片咧都拍咗2年半啦，咁我信佢啦，係啊，我呢次就唔試車啦。咁其實每一部車咧都真係有缺點有優點嘅，咁呢部 Java 349咧，其實我都有啲唔中意嘅地方嘅，咁但係我適應能力好強啊嘛，同埋我自己會唔中意邊度，我咪自己換零件咯。咁其實點講咧，即係我每次買一部車翻去啦，有問題啦。咁其實同翻 Alex 反映翻咧，佢都係會盡量絞盡腦汁咧，係去幫你解決嗰個問題嘅。咁有冇試過解決唔到咧？嗱，我好彩，我就未試過佢幫我解決唔到嘅。我已經知道有人想問㗎啦，係有冇得改雙餅啊？唉，真係我覺得一部單車咧行到就得就算啦。咁原本係單餅咪單餅，原本係雙餅係雙餅咯，原本三餅係三餅咯，係咪先？咁你睇下啲石油氣師傅，佢幾鬼犀利啊！都踩住架單餅鳳凰，周圍送石油氣，送幾多粒啊一次？
而家試車、踩車、玩車都咁多部啦，其實一部車單柄、雙柄又好，其實我已經行到，我已經好開心噶啦。有幾可會踩大山啦，真係。又冇得改雙柄，我幫你問問先。今集到呢度，拜拜。我又想翻嚟講啊，提出成本論啊、價錢論啊嗰啲人咧，有時真係幾可悲。你成日都話，網上幫襯邊間淘寶啊、拼多多買單車啊，平好多啊咁樣。咁但係你仲未計運費喎，不良暴力運輸等等啦，同埋冇店長真人招呼你啦，同埋我哋嗰部復調機拎支機咧，同你去保養呢個輪圈啊、拎支咁樣啦。而且有機會開箱之後部車有缺陷啦，你又想退翻啦，而且佢哋都係通常都會諗盡辦法令到你唔想退翻嘅。咁我就試過開箱一部車啦，嗱呢條片冇幾耐之前拍嘅啫，咁就條座管咧掹唔翻出嚟嘅，真係掹唔翻出嚟嘅，唔使再懷疑掹唔掹到啊。但係都算啦，個高度都算 OK 咁啊，我唔搞咁多嘢啦。嗱，你睇下呢啲就係啲拼多多啊貪平嗰啲人啦，你睇下佢哋企晒喺度門口罰企啦。驛站嗰啲服務員咧，有時都可能做到發脾氣啦，揾唔到件貨啦，即係便宜莫貪咧。呢句説話有時候係真嘅。你話晒咧，你間廠都唔細啊，整單車整咗20幾30年啦。你睇下啲字眼，明明呢部接車嚟噶嘛 ，roll 咩跛啫？你查咗個 roll 字啦，唔該真係。我哋咧就同某競爭對手咧，某 A 字頭品牌咧唔同嘅。我哋前後都係統軸嚟嘅，佢前面咧俾快拆你嘅。嗱，統軸快拆你，如果唔知係乜嘢啦，攞出嚟俾你睇。咁咧統軸咧咁粗嘅，好穩陣嘅，貫穿嘅。好啦，麻煩師傅擺翻去先。OK， 快拆咧。佢就唔係貫穿嘅，係頭尾一個夾咁樣嘅啫，好似晾衫夾咁樣夾住嘅啫。同埋咧就係咁樣嘅。咁呢個技術咧，即係快拆都用咗好多年㗎啦。而家啲車廠咧逐漸咧都淘汰呢種嘢㗎啦。咁你橫掂都淘汰啦，點解前屋仲要俾呢隻你咧？係咪先？梗係前後都統軸開心啲啦。哇，絲般順滑。OK，黑科技嚟喎呢個。